京有2個 team lab， 如果時間有限，淨係可以2揀1嘅話，到底應該揀邊個呢？今個 trip 我哋就去晒 team lab Planet 同埋 Borderless， 幫大家實測2個 team lab 嘅分別，一次過比較邊個更加值得打卡，邊個好玩啲。帶住一家大細嘅話，應該揀邊個呢？仲有點樣安排行程呢？睇完呢條片你就會知點揀噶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Lilian， 歡迎翻到我嘅 channel。今日咧，我哋嚟到東京嘅六本木，咁呢度咧就新開咗麻布台 Hills 呢一個新嘅地標啦。咁呢度除咗係有好多名店之外咧，亦都有一個新嘅 Team Lab 啦。Let's go！ 位於麻布台嘅 Team Lab Borderless 係2024年開幕嘅，佢係一個永久展覽。顧名思義就係要創造一個冇地圖、冇邊界嘅藝術館。成人票價咧係3600 yen 起，要去嘅話咧可以搭入比谷線去到神谷町站5號出口，咁一出嚟咧就已經係麻布台 Hills 噶啦。另外亦都可以搭南北線去到六本木一丁目站4號出口，行7分鐘就到噶啦。一入到去咧就見到呢個以花做主題嘅作品，象徵住啲花咧喺唔同嘅季節之下嘅生長。成個 Team Lab Borderless 咧都有好多呢一種大型投影嘅，係等你去慢慢觀賞、慢慢感受。佢仲要咧有好多香氣㗎，即係好似真係身處喺一個花園裏面咁樣。佢呢度係有好多個唔同嘅房啦，有啲唔同嘅投影嘅。佢頭先 instructions 嗰度都話咧，隨住時間咧，佢係會有啲唔同嘅光影效果，所以佢係建議你咧隔一段時間又翻去嗰啲房嗰度睇下啲唔同嘅 experience。咁最多人打卡，亦都係成個 Team Lab Borderless 最 signature 嗰個位呢，就係正中間最大嘅 area Borderless World 啦。牆上面嘅光影呢，係會配合住人嘅喐動而改變嘅。佢仲整咗一個小山丘，等大家好似坐喺一個瀑布之下咁樣。不過人真係好多㗎，如果想影到宣傳圖嗰種效果呢，真係有啲難度。另一個必睇嘅呢，就係 Bubble Universe， 呢啲又高又低嘅球體呢，就好似番梘泡咁散發住唔同顏色、唔同節奏嘅光線，係一個打卡必到位嚟㗎。呢度有個環節叫做 Sketch Ocean， 大家可以創作屬於自己嘅海洋生物，佢哋會幫你 scan 咗，再投射喺呢個海洋世界裏面㗎啦。It's the break of dawn, I'm not making sense. Talking to the wall, calling it a friend. I was in the clear, but lines got blurry again. It's not very warm when I'm alone in bed. So call me in the morning, sheets over your head. Team Lab Borderless 咧仲有一個茶室嘅，特別之處咧就係當倒完茶之後，碗茶就會開出一朵花，而當你拎起個茶碗咧，花瓣咧就會不斷咁樣延伸。只要茶碗裏面仲有茶，啲花都會繼續綻放㗎。咁我哋咧就去完 Team Lab 啦，咁呢個 Team Lab 咧可以大概逗留咧個半鐘至2個鐘啦，睇下你喺每一個 spot 咧留幾耐啦，同埋咧佢係都適合一家大細。我哋頭先見到有啲係抱住啲好細嘅 BB 咧，都係可以入去玩嘅。而其中一樣我覺得好 impress 嘅嘢咧，就係佢裏面嘅香氣真係好香，好似係去緊一個大型嘅 spa 咁樣，全部都係花香味。我好想知佢同邊個香水品牌合作。位於豐洲嘅 Team Lab Planet 係2018年開嘅，佢唔係一個永久展覽，暫定咧就係去到2027年尾。雖然已經開咗7年，不過喺今年2025年咧就開咗新園區，規模大咗，多咗嘢玩。成人票價係3800 yen 起，要去嘅話可以搭臨海線百合海鷗號去到新豐洲站北口行1分鐘，或者有樂町線去到豐洲站7號出口行10分鐘。同 Borderless 唔同， Team Lab Planet 係有明確咁樣劃分園區。
區嘅。第一個係要赤腳入去嘅 water 區，顧名思義即係有啲位咧係要踩落啲水度嘅。不過放心，場地咧係有提供毛巾俾大家抹翻乾隻腳嘅。首先會嚟到一個叫 soft black hole 嘅空間，個地下咧係軟綿綿嘅，跟住就會嚟到呢個係 Borderless 都有嘅 Infinite Crystal Universe。跟住就嚟到下一個浸腳區，喺水上面投影咗一啲錦鯉，當佢哋撞到人嘅時候呢，就會變成花瓣咁散開。啲水係好暖噶，少少似一個微型嘅溫泉咁樣浸腳。跟住呢個 section 我都幾中意嘅，佢係好似太空館個半球體天幕咁樣，以一年四季嘅花嚟做主題，咁大家就可以瞓晒喺個地下度欣賞花開花落。下一個園區係 Garden， 有呢個最出名嘅打卡點，呢度懸掛住好多一串串嘅蘭花，佢哋會高高低低咁樣喐，成個空間都充滿住花香啊！跟住落嚟就係重頭戲，今年新開嘅 Forest 園區，亦都係最多嘢玩嘅地方。第一個遊戲，佢中文名叫做快速旋轉跳跳球。就係要踩住相同顏色嘅波波行過去另一邊，如果成功嘅話呢，就會成間房變晒同一隻顏色噶啦。不過記得要踩大力啲，佢先會 sense 到噶。第二個遊戲叫做空中攀爬，就要踩住呢啲揈下揈下嘅單槓行上頂，因為環境都幾黑嘅，睇唔到個底，所以都真係幾似喺半空中咁嘅。到第三個遊戲就係平衡石啦，一路踩落去嘅時候呢，啲石會發出唔同嘅聲音噶。跟住就到呢個瀡滑梯啦，雖然同場嗰啲都係小朋友，不過我都覺得好好玩。呢度同 Borderless 一樣，都係可以畫完畫之後呢，再投射喺埲牆度嘅。咁大家可以揀畫飛機、海豚、鷹或者蝴蝶。我呢就揀咗畫海豚啦。呢個園區仲有一個 area 俾大家去收集一啲已經絕種嘅動物，只要用個電話去捕捉咗佢，咁你就可以睇到呢一隻動物嘅資料噶啦。Everything around you made me feel like I was small, but then you said my name. Now it feels so strange. I've been waiting, oh so patient. Now the colors on my room are changing. Oh God, this feels amazing. 我哋咧就參觀完呢個豐洲嘅 teamLab 啦，咁我覺得咧佢新開嗰個區咧，即係 Forest 嗰度咧係真係幾精彩嘅，好多 interactive 嘅位啦，即係無論係大人細路咧都應該會幾中意嘅，喐動比較多啲咯，所以如果你係會同老人家嚟嘅話咧，可能你就要考慮一下會唔會嚟呢度啦。咁不過其實咧佢每個園區咧你都係可以選擇入唔入嘅，咁所以你可以選擇性，譬如你唔中意行水個 part， 咁你可以 skip 咗佢咁樣咯。咁佢每一個櫃咧都有各自嘅 locker， 咁所以係你入咗去先擺低啲嘢咁樣嘅。咁我覺得呢度係值得嚟㗎，因為我覺得佢係好用心、好抌本咁樣去設計嘅。首先呢，無論係去 teamLab Borderless 定係 Planets 咧，都建議着白色衫嘅，因為裏面有好多色彩繽紛嘅光影效果啦。咁着白色衫咧就會容易啲反到光啦。調翻轉，如果着咗深色衫嘅話咧，就會變咗成嚿炭咁噶啦。第二咧就避免着短裙啦，因為兩個 teamLab 裏面咧都有啲 area 係有鏡面地板嘅，咁就無謂走光啦。同埋去 Planets 嘅朋友咧就建議着一啲闊筒嘅褲，因為喺 Water 園區咧係需要間水而行嘅，最深水嘅位置咧都浸咗大半隻小腿嘅，咁着闊筒褲咧就容易啲捲起褲腳啦。
兩個 team lab 點揀呢？我就覺得要考慮幾個因素嘅。首先，如果你覺得影相打卡係最重要嘅話呢，我就會推介去 Borderless 嘅，因為嗰度呢係多啲比較大型嘅光影裝置嘅，同埋係着重視覺享受多啲嘅。但係如果你覺得好玩重要啲嘅話呢，咁呢就去 Planet 啱啲啦，因為嗰度呢就係主打多感官體驗嘅，多啲遊樂設施啦，動態嘅活動會比較多啲嘅。呢度都延伸到究竟你同行有啲咩人啦。如果你係帶小朋友去嘅話呢，咁 Planet 呢就適合放電多啲嘅。如果你係帶住長者啊，或者係好細個嘅 BB 嘅話呢，咁就 Borderless 好啲啦。另外揀去邊個呢都好睇你嘅行程編排啦。兩個 Team Lab 嘅逗留時間都大概係個半至2個鐘。去豐洲嘅 Team Lab Planet 呢，同一日就可以去埋豐洲市場食海鮮，又可以過月島食文字燒。想行街嘅話呢，豐洲有 LaLaport， 時間再充裕啲嘅可以去埋台場。而如果係去麻布台嘅 Team Lab Borderless 嘅話呢，麻布台 Hills 又係可以行街食嘢，仲可以去埋 Mori JP Tower 嘅33樓展望台，近距離欣賞東京鐵塔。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記得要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下次再見，拜拜。